呢一個李隆基嘅，唔係其實就同佢無關嘅，係講佢嘅未婚妻女朋友啊。呢、這、一個黃青霞咧，就因為佢係逾期拘留啦，咁所以咧佢就俾入境處扣查。當中咧啊，其實除咗呢一個嘅即係逾期拘留之外咧，仲有而家仲有其他六宗罪話 total。李隆基呢位嘅老人家咧啊，咁啊同一個。是咪差不多細佢一半的歲數差不多啊，三十多一應該超過一半歲數喎。佢73歲，咁而家佢而家嗰個未婚妻係36歲，啱啱成二，32再加一，先至係等於呢一個咩？你笑得咁開心做咩咧？林老入花叢呢啲，即係大家對呢啲所謂有咁大年齡差距嘅叫咩啊？父女戀啊？呢啲叫做係嘛？是不是爺孫呢？好像爺孫應該是張宇仁說要講起這個帶個孫女去蘭桂坊，不知道他是不是因為他都認識李隆基。爺孫戀大家都是有很大的質疑的，雖然我就不覺得這個應該拿這個做套牌印象，但是如果你有那麼上下經濟地位的人，確實是要小心。你問我喂，邊個有咁大隻鴿乸隨街咁跳㗎？你又唔係靚仔，你又巢曬皮，係咪？你又唔係話仲有揾錢嘅能力，你只係有身家啫嘛。咁好多人就會懷疑呢樣嘢㗎。喂，會唔會借呢個機會係嚟掠水攞你啲遺產㗎？咁樣嗯。咁其實嗱，老實講，我 on and off 都有睇到李隆基，因為佢嘅新聞確實係太過 juicy。嗯。即係太過引人入勝啦！即係我就會切身處地嘅。如果無端端而家有個20多歲嘅靚妹走嚟揾你嘅時候，佢目的係咩先，大哥？係咪？佢真係愛你？你真係靚仔成咁？你真係咁有才華？喂，大家係要聞者足戒嘅喎！李隆基呢個 case。喂，再加上呢個女仔喺成個過程裏邊，哇，太多有趣嘅嘢喎！嗱，我自己一路都懷疑嘅。你記唔記得好多人喺網上邊嘅言論咧，都係同情阿提款機嘅，即係覺得佢又俾咗7層樓佢，咁而家佢嘅提款機本人證明都冇啦，冇俾過佢。咁亦都啊，又話擔心佢年紀爭咁遠啊，會唔會係即係候住佢啲家產咧？咁樣咁，但係我覺得我琴日終於發現咧。提款機真的做皇帝做得多，唱這些即叫做世情哲理歌，他唱很多鄭國光的世情哲理歌，人看得通。你記不記得以前呢，我不知道現在還有沒有，我記得我來了加拿大之後有個朋友，他在香港做建築工人的，那他就最後都頂不順了，就由香港來了加拿大。他說我每一次他很很勤力的那個人，他做最辛苦那些的泥水的，即是倒石屎，每一次到出糧嗰陣時咧，嗰、那個撲街僱主咧就報入境處去拉人嘅。我覺得啊，收銀機咧嗱，我唔知道阿昌有冇聞到呢陣味咧。李隆基究竟係咪背後去通知呢個報黑工拉地盤黑工唔出糧嗰啲人咧？咁樣，即係我隱隱約約有嗰種感覺，我冇證據啊，當然係。即係你見到佢嗰個離身嘅嗱，你詳細睇下佢琴日回應嘅情況。佢話我而家喺廣州。拍緊一個製作，我又不可以隨便離開嘅，因為我一離開咧就打亂咗人哋嗰個嘅製作啦。咁話好專業啊，第一，第二，我一早揾咗阿謝偉俊律師去幫佢噶啦，咁樣。咁但係點知阿謝偉俊又冇出現喎，佢就揾咗一個姓江嘅，即係好似點講咧，似阿田統輝喺喜劇之王裏邊阿田統輝咁嘅樣嘅一個佢嘅律師行嘅人去幫阿黃小姐嘅。咁但係黃小姐大鑊喎，唔俾保釋喎。今次可能怕他潛逃啊，真的我不明白，其實違反入境條例不是什麼重罪啊，即是反過來我現在替青霞慘。第一，所有投資白費，即是說我開工30日搭棚倒泥水扎鐵筆都做完了，擔擔抬抬，結果個僱主報黑工就慘了，我覺得真的血本無歸啊，還有送了那麼多張那些畫給那些權貴，原來沒有人幫他啊，最後尾你又送過俾汪亞姐，又送過俾羅家英，又送過俾鄧炳強，所以唔係提款機，我覺得今次要改名喎。嗱，因為一開始真係喎，嗱，
即係你覺得佢似唔似報黑工？我覺得我睇完佢回應之後，我就開始有咁嘅疑問。我初頭因為嗱，如果你講到咁愛喺個片裏邊，佢講到咁愛阿青霞啊，你大家誤會咗佢啦。我哋只要我哋兩個人相愛得啦，哇，可以呢個拍成呢個在世界中心呼喚愛啊咁樣嘅呢啲純愛電影啊。但係而家突然間咁冷漠嘅，我覺得。咁佢話佢自己聲稱啊，有乜嘢嘅？即係學位咧，佢就話自己曾經就讀中國北京航空航天大學嘅 EMBA 課程，由美國嘅史丹福大學機械工程及計算機科學博士學位，喎，去到博士添啊！大佬，你作大作到博士，真係誇張。有啦，荷蘭個博士啲博士又好容易攞到嘅。有荷蘭嘅萊頓大學學位課程，啊，咁然後仲有喎，這個飛機及直升機工程結構工程師，然後仲要自己話係藝術家嚟嘅，就畫畫好叻。喂，大佬啊，你好似講緊係幾多歲話？講緊喂大佬細我一年嘅啫，大我一年36歲，36歲你又攞過呢個航天大學，又做過呢個機械工程嘅博士。啊，咁仲要识得砌呢个飞机同直升机啊，然后其中一个咧就直头系 ARJ21 喷气支线客机工程添，系攞过呢一个国务院颁发嘅国家科学技术进步奖喎，大佬。喂，嗱，如果真系我要真系做假，我要做假学历，我唔会攞到又国家又成，因为你好易穿煲，好易 check 噶嘛，系嘛？你一系就好似民建联嗰、那个。邊 Q 過啊？話喺巴基斯坦，阿郭博士咯，咪就郭博士咁樣喺巴基斯坦度學位，唔會有人專登去巴基斯坦去 check 你有冇依間大學，有冇依個學位，個學校係點嘅樣噶嘛？咁你至少啊都 check 嘅門檻都高啲啦。喂，大佬，你講到自己國家科學技術進步獎喎，咁你上人哋嘅官網一睇啊就知啦，係咪先？咁你攞咁樣嘅 profile， 好難唔穿煲咯。对于呢啲即系老夫少妻嘅嘢，我自己又觉得即系冇所谓嘅，闩埋房门。就算一开始你话有啲呃呃氹氹都好，其实边个拍拖开始唔系呃呃氹氹嘅大佬啊？系咪？即系最尾相处落 OK 嘅，你理得即系以前即系个人设系点样啫？或者佢嘅人设如果呃到尾嘅话，咁就系、是。佢本身個人對住你係咁樣嘅時候，佢呃到尾嘅話，咁我都俾個 like 你啊，係咪嚇？即係所以呢一單嘢其實咧，我自己個人嚟講咧，我用另一個角度咧，係同情呢位啊青霞小姐嘅係點解咧？而家嚇連呢個團結香港基金啊都擔心啊，香港啲旅客又話咩三不啊嘛，不來港不回頭，不住宿不過夜。咁我心諗佢都不來港啦，佢仲係咪旅客嚟嘅咧？係。系啊，我都话又不消费，佢都唔嚟香港，佢都唔系算系旅客啦，系咪？叫旅客。喂，但系呢位青霞小姐唔单止嚟咗香港，喂，仲要月期居留添，佢仲陪李隆基过夜之外，嗱，佢有过夜啦，仲要月期居留。嗱，佢月期居留，即系佢唔系香港居民啦，即系佢系旅客啦，系咪？佢旅客仲要月期居留嘅话，喂，大佬，应该旅发局揾佢嚟做代言人啦，系嘛？系咪？喂，你邓炳强。即係你話可能咧，你驚我哋香港人啊，即係要去示威，一定唔俾啦。去示威要求釋放黎智英啊，釋放初選案啊，釋放支聯會案嘅被告啊。喂，但係而家我去釋放阿黃青霞小姐，你俾啦啩？尤其是喂人哋畫嗰幅畫俾你，係咪同你即係叫做都有一番交情啊？係咪先？喂，呢個係香港旅遊業過夜客嘅代表嚟嘅喎，係咪？喂，而家人喂仲有高消費咧，係咯。你人均而家嚟香港嗰啲旅客嗰啲一日遊嗰啲團，話平均消費得翻150至200蚊啫喎，大佬啊，每日係你阿青霞小姐嚟香港每日平人均消費咗幾多啊？係你除翻開條數係。喂，仲有阿基哥要為咗同佢開記者會訂到粉紅色嘅西裝啊，嗰度都嘥唔少錢啦，係咪？係咪？咁仲有就係佢其他證書可能假啫，但係佢啲名牌可能真噶嘛？係咪？呢個都係一個嘅提振香港經濟嘅。即係我戥佢慘啊！我而家開始，你諗下陪阿李隆基，我諗都有10年8載啦，真係一齊都我諗啊！咁然後跟住最後尾，即係話我喺地盤開咗工咁耐，又扎鐵日曬雨淋，係嘛？咁樣嘅話，諗住收成正果，最後尾如果係真係僱主報黑工，入境處報黑工嘅話咧，逾期居留嘅話咧，咁我覺得就即係唔單止感情受挫傷，我覺得。而是所有投資化為烏有啊！真係。
大纪录在花生台，诚邀网友到 patreon.com/hkpeanut 加入成为会员，月费最低只需港币40元，优先参加活动及专享声音档案重温。香港花生，留守见证发声。